一湯煲好啦。睇下啲湯色澤幾靚。飲碗湯，哇！全身都暖晒。呢個牛骨湯真係好補啊！建議大家多啲煲湯水飲，非常之 good。今日有個 warm up 嘅聲，所以同大家一齊開聲，睇下我買啲乜嘢。條裙，牛仔裙，今次買嗰啲呢，全部都係牛仔，而且係同一個公司。呢條係應該係牛仔裙，又係裙。呢條係本身嘅嗰條。呢件係牛仔外套，我打開俾大家睇下。就係一件牛仔外套，係短腰嘅。我鍾意牛仔衫、牛仔裙、牛仔褲，所以就買。而家我買衫呢，大多數我而家揀嗰啲係棉質嘅，或者絲質嘅，或者麻質嘅材料，因為我皮膚好敏感，所以呢啲衫我着落去都舒服好多。另外就係呢條裙啦，係半身牛仔裙，係呢個牌子。呢三件衫都係同一個牌子，係呢個牌子。呢條牛仔裙，呢條牛仔裙而家好潮。我而家試下俾大家睇下我上身嘅效果係點樣，大家將就睇下，因為啱啱開聲，所以啲衫都好潮，希望大家唔好介意。着上身就係咁樣，好啱身，啱啱好。我真係好少買到啲衫呢咁啱身嘅。上身嘅效果都好，睇落都唔錯。呢個質量呢，對得住佢價錢，因為佢係棉質，所以呢好容易打理。我買衫呢，最鍾意買容易打理嘅衫，因為我嫌麻煩，非常之唔錯，好鍾意。第二套呢，就係呢個半身裙，都好啱身。我配得一件冷衫，非常之唔錯。
呢條裙呢，可以四季都可以着嘅，而家啦可以着個 boot， 着長靴咧就可以冬天好，個單品好搭配啦，好有唔同嘅着法。呢件就係牛仔外套，佢唔係好厚身嘅，佢係薄身嘅牛仔外套。呢件呢，可能夏天我會配多啲衫，但係而家呢，可以搭內配 T 恤喺入邊啊，都 OK 嘅，都好啱身，好舒服。今年好興牛仔配牛仔，我就簡單咁配一下都唔錯。呢啲衫根本唔需要點樣配，就咁着埋一齊都好好睇。因為牛仔比較係經典單品，所以永遠都唔會 out，唔會過時，所以我好鍾意買啲經典嘅單品返嚟。我而家近距離拍俾大家睇下嘅 detail 嘅細節，呢條裙真係唔錯，我非常之推介。今次我就係買咁多嘢啦，非常多謝大家收睇，拜拜。